Hello，各位爸爸媽媽，你哋好，我係 Miss Carol，一個香港幼稚園嘅英文老師。今日我哋嚟講下5個元音 e、e、i、o、u。你哋係咪覺得好難去分辨佢哋？其實我哋可以用我哋嘅下巴嚟睇，我哋讀得啱唔啱嘅。A 字母佢係發 呢個音嘅 你會發覺佢係跌得好低嘅 apple。and e 呢個字母係發 呢個音嘅 egg pen I 呢個字母 i i insect 冇乜跌咁滯喎。我哋睇呢個 o 呢個發音啦。我哋嘅嘴型係咪好圓啊？octopus 呢個字有啲人都讀 octopus 嘅喎。最後一個短音好啦，我所有音讀一次 e o 我教小朋友呢5個短音嘅時候咧，我中意教佢哋唱一首歌去記住呢啲音嘅，就係e o a e o a e o a e o a。你都教小朋友唱，等佢哋記住呢5個咁重要嘅元音啊！好啦，今次我就分享到呢度為止，下次見，拜拜。